大家好，上幾集咧整咗好多炸嘢，咁啲人就話睇到好熱氣，仲有個留言就話係咪開咗煲油唔想嘥，所以係咁拍炸嘢啊？睇嚟你知道咗一個唔應該知道嘅秘密。咁今日就教大家整一個唔熱氣又好好食嘅菜式，成日喺茶記都可以食到噶啦，就係呢個葱油豬頸肉撈丁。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葱、乾葱、豬頸肉同埋一丁。嗱，呢一個咧一丁咧就好緊要嘅，佢同普通一丁唔同嘅就係咩咧？嗱，佢寫住餐廳專用，咁所以街道咧就買唔到噶。我咧就喺餐廳度撻嘅呢個。咁首先豬腳肉洗乾淨啦，呢塊咧我就喺街市新鮮豬肉檔買嘅，手掌咁大塊咧夠晒一個人食啦。先切片啦。切好啦，跟住啲葱洗乾淨，我哋切粒，唔使咁多啦。乾葱就切片啦。好，跟住咧醃肉啦，都係嗰啲啦，攞啲胡椒粉啦、生抽、紹興酒、蠔油、糖、鹽、生粉，撈勻佢先。而家咧就醃佢2分鐘先，跟住落翻啲麻油啦，佢封翻個面嘅。咁依家咧最少醃佢3個字左右啦。我煲緊啲水先。好，水滾，打開佢一丁啦。攞咗調味料先。嗱，呢個步驟好重要嘅，唔可以失手。嘿，倒落去。餐廳專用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有餐廳嘅味道，就唔係屋企嘅味道啦。1分鐘之後咧就開始散啦。嗱，其中一個重要嘅技巧就係無敵旋轉，就係你要咁樣轉下佢。咁經過呢個旋轉咧，佢入邊啲麵嘅粒子咧就會爆破，然後煮出嚟嘅麵咧就特別好食，爽口彈牙嘅。嗱，咁啊煮佢2分50秒，啱啱好嘅。通常我會早少少拿出，熄火，咁倒咗啲水先。好，沖完涼啦，擎乾水先，燒熱鑊落啲油，落啲葱啦。煮1分鐘啲油，哇，香晒啦喎！好，熄火，好，將佢倒出嚟先。跟住又落翻啲鹽啦。嗱，睇住有好熱㗎，唔好即刻懟落個口啊！試個鹹味夠唔夠先？好夠味啊！加翻熱個火先，加翻啲油，咁就落豬頸肉啦。煎咗4-5分鐘啦，我哋留起個豬腳先。好，呢個時候咧，我攞包粉倒一半啦，因為佢唔係湯麵咧，落晒成個好鹹嘅。攞少少水撈撈佢。點解落水咧？就係等嗰啲粉咧均勻少少可以。溶一溶咗啲粉先，開翻火先，都係加翻啲油。等埋嗰一丁落去啦，撩翻散佢即刻。好，倒埋個汁落去，即刻快手咧撈勻佢。豬頸肉倒埋落去啦，兜翻勻佢先。上碟，最後灑上葱油啦。完成。整翻支冰鎮可樂先，仲要係樽裝嘅。咁又似粥茶餐廳啦。試下先，哇！仲出煙嘅，哇，好好食！有包麻油喎，竟然唔記得咗，唉，太肚餓啦！你可以咧喺佢炒緊啲麵嗰陣落埋落去，或者而家落都得。不過通常咧佢話食之前1刻先落嘅，撈一撈佢先，試下先。哇！
哇，好邪啊！我喺度，落瓜出咗嚟啊！個葱好鹹香，好惹味。緊要試下個豬頸肉先。好嫩滑，爽口彈牙，半肥瘦你見到佢脂肪均勻，一啖咬落去咧好美味。呢個連埋啲麵一齊食。極邪惡啊！5分鐘食晒，搞到我好似3日冇食過嘢咁樣。如果你都中意呢個葱油豬頸肉撈丁咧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聽日再見，拜拜。飲埋支汽水先，又好飽暖。好，飲晒。